係啊，做茶果係一個好傳統嘅手藝嚟嘅，咁啊亦都係一個西貢嘅特產。咁啊呢個甜茶果咧，都係花生芝麻糖嘅餡咯，咁都好多工序噶，啲花生咧都要炒啦，跟住咧同埋要搣咗嗰啲衣啊咁樣嘅，跟住我哋做到下一步，淨係炒花生都要炒好耐噶，好似我慢慢咁樣咯。係有啲麻煩嘅，咁點解我哋都做呢個教室教呢個茶果？因為非物質文化遺產，同埋一啲鄉村嘅特色咯，西貢鄉村嘅特色，好玩嘅。逐粒散嘅要真係好似咁樣咯，剝晒啲皮佢咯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調呢個嘅粉啦。係準備咗我哋嘅餡啦，之後咧而家咧就係教茶果啦。我哋準備了有粉團啦，搓咗嘅粉團啦，同埋我哋做餡嘅，唔係做餡係做面頭，好靚嘅花要用嘅豆。呢個就係花生芝麻糖嘅餡啦。同埋咧我哋準備咗咧呢一個椒鹽啊呢一個。咁啊唔好睇細塊，因為我哋係做一口嘅茶果。而家等學生嚟啦，今次我會好大膽想試下呢個 XO 醬嘅茶果係咩味，試完話俾大家聽。而家就係 XO 醬茶果。喂，點解要做細嘅？你哋咧都唔確定，你要放啲開火嘛？太開心啦！呢個可以扁扁嘅。好多人玩啊！整啲豆落去啊！我聞嗰陣味啊，已經。好香嘅呢一個。自己食嘅嘛，自己食你要搞熟喎。咁你呢個咪好畸形咯？呢個好得意嘅太陽花喎！咁啱可以整到個小魚都買。我嘅學生咧整咗呢一個出嚟，好靚啊！有蟹、有貓、有餃子，勁多。而家拎去蒸啊！呢全部都係我學生整嘅。哇！係咪好多款呢？就係呢個 XO 醬茶果，好正啊，好香啊，好食好食。呢個係示範版嚟嘅餃子型，你睇下呢個餡，呢個餡味好甜，有花生味。芝麻，有啲蝦乾仔同魚乾仔，好香喎，鹹甜交雜。下個期咧，佢啲又冇好甜啊，但我覺得好過癮，好甜，好味，一定要嚟國語世家試下，正啊！入嚟西貢嗰時要必試啊呢個。OK，OK。好。